呢個向上啦，應該。入面你見到一隻字啦，上面。有冇有興趣同我一人飲2啖呢個？唔想擠咁耐。我懟嗰個。我飲啦。影翻張相先喺度。一人一啖俾佢咯。嗰種技術。係。直情阿豬媽嘅 level 啊！影相我屙尿。屙尿嘅時候我哋去影你屙尿啊！開心，正喎。係咪先？影你屙尿。呢個髮型先。豬行埋啲去。得。行埋啲客過位喎。哎呀 ，good 啊！好慘。屌佢個頭盔遮住我。冇啊！打拉筋啫。個湯好快啫。頭先你罪證我已經錄低咗。咩罪證啊？第8，跟住9公里9，跟住嗱10，係咪？飲少少嘢。怪怪地咁樣。屙尿。我哋下一個食 bagel 好快㗎嘛，係嘛？係吸完引先 bagel 啊，定 bagel 先bagel 原先吸引3K 啊嘛。點解嚟睇公園得多？超幾重？幫我睇。嘅。안녕하세요. 라이딩으로 일주 하신 거예요? 제주도 일주요? Korean. No Korea, no Korea. Where are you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Yeah. 你好.你好。Hong Kong.知道吗？松金。松金。也知道吗？松金。松金。松金。Holy Scripture. Bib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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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ristian. Yeah, Christian. Yeah. Do you know? No. Yeah. No. I know. 제주도까지 오셨구나. Do you know jw.org? No. 인터넷? 미앤페이 웹사이트. Yeah. Okay, I will see. Yeah. 미앤페이. Free money website. Yeah. QR code.
는 한위, English, 嗯 Germany, 嗯嗯 Koreanish, 1,000 language. ，1000 language. language。 Can you? Okay, I- See you. Okay. Yeah. Yeah. OK 일평안. OK thank you啊，감사합니다。 반갑습니다. 傳教同我升傳教，你傳教啊，真係抵死㗎！傳教知識喎。你傳翻去轉頭，係啊，可能有好多㗎。你咩教啊？你話都係都係都你天主係地王誒基督教，即都係你係基督個教嗰啲。舊嘅呢張耶和華見證人啊！哦，誒我嚟到呢度咁咪真係一個周圍都有㗎。韓國都好多唔同你宗派，你個派係咯，唔係咩？唔係唔係，你有咩啊？佢我哋個火機俾你，即係對於我哋嚟講，佢係走偏咗少少嘅，走偏啲嘅。佢唔係淨係信聖經嘅，佢仲有啲書，即係佢係相信嗰本書都係真嘅。但係我哋唔係嘅，我哋淨係信聖經嘅。俾你咁樣喺佢面前，我哋淨係信聖經，佢唔係嗰啲，佢唔係好邪嘅，佢唔係邪，佢係係正嘅邪係啦，佢係偏信多咗啲啫，你少少嘢佢偏多咗少少，係啦，信信多咗多你少少少少嘢啫，咁樣嘅個意思係。突然之間會咁樣同你溝通，其實香港都會㗎，佢知道你係啊，佢 feel 到啊，佢 feel 到啊，信德啊，個正氣啊，嗰個 spirit 好今朝食咗鮑魚啊，正氣啊，屌就的確係正氣個鮑魚粥。飲啖水先，sorry，飲啖水先。慢慢。 3公里種花都好喎，點三啊？ 11點半嚟㗎，3公里啱啱好啦。3公里係咪可以半個鐘？唔使啦， 4.3公里。分鐘。 4.3 4.3公里又唔同啊，4.3公里要20分鐘。而家種個花先，種花得花，種瓜得瓜。睇到附近有咩先。所以今朝食鮑魚係有用啊，唔係爆爆地嘅隻腳。正氣啊！正氣啊，正氣都可以爆㗎。呢件衫穿開始臭要換。最追求某件嘢有燒肉，燒鴨味，幾好食。不過，誒冇垃圾桶喺度。冇啊，我去啡粉仔都冇。佢都有。廁所有冇啊？佢應該有。冇留意廁所有冇？都有。都俾人掉落地啦。全部都喂，俾翻我，快咗。擺喺大聲度。咩啊？你唔係等我可樂咩？哦，飲晒啊！等先。撳一撳先。4.3公里，我哋踩咗13公里。我可以去飲杯咖啡。係啊，去飲杯咖啡。需要咖啡因，我極度需要咖啡因。我要飲2杯。豬因咯。豬因望望唔好再調轉頭拜拜啦。唔係啊，佢調轉頭嗰啲泰國人都係咁型嘅，不過行為柒啫。唔重要㗎。我知你係想喂藉住呢個調轉頭盔嚟控訴世人對所有嘢嘅不公。唔係，係打破世俗嘅眼光。你唔夠正氣，反叛啊！反叛，你信多咗啲嘢啊！咁你一齊食鮑魚，信多咗你啊！一齊食鮑魚喎。明明隻鮑魚我哋一齊食嘅，正氣揾你唔係同一隻，sorry，個碟。係咪 feel 到㗎？感覺到㗎？邊度咁都學到㗎？好人壞人你都分唔到啦。你又唔講大話喎，OK 喎，正氣都幾正氣喎。好正氣㗎，我可以食完鮑魚粥，梗係啦。正氣，翻到香港食完正氣晒。正氣朋友啊！喺香港你唔正氣啲點頂得住啊？個個都話自己好人，個個都鬼嚟嘅。正氣朋友，你打開電視有邊個唔係鬼啊？唉，錄咗添，出事啊！而家好彩未翻香港，仲有機會。但係我而家可以 down 到落嚟先喎。有一入境真豬，係證據。有一入境嘅豬豬，即刻可以去改善計劃。左邊嗰條藍色線繼續去左邊。有300個人參加㗎，正氣啊！可以抽英皇籌都得㗎。性格忠實，奇學挽救地球。
唱咗我都獻唱咗一句。呢個啊，嗰條有滑龍點睛屌，又揾到佢，嘥咗一下力。我啲畫面先。哦，錯，少，正先。我講得嘅，我都係正義朋友嚟嘅。正氣。你都要出翻嚟。佢急唔急佢先？冷嘅咩？佢啱啱講我撚住笑 Mr。睇車啊！後面都有車嚟緊啊！過埋先啦，過埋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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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一架，對面有架，轉左嗰架，隔離緊。會。俾我先嘅。會。好多廢話完。多。大路衝河馬，係啊，收唔到咁遠嘅啲聲。下次每人配一支咪。個成本好高啊！仲要我剪埋聲。唔使㗎，搭聲啫嘛。你唔使抽開條聲鬼出嚟㗎，同一條片嚟㗎嘛。我撚啊！落車呢個要。啱啱頭先係沙灘。
跟到你個快播，keep 住唔得嘅。見你咁點啊？冇啊 ，OK， 上咗嚟啦都。想放慢啲地方攞啲鏡頭。近先有鏡頭㗎。嚇？咩事啊？大啱咩啊？我耷低咗頭，唔覺睇唔到。嗰個指數好笑，打斜咁樣斜 cut 咗。你開始仲有擋住晒條路。過去過去。哇，金陵喎，咩油車啊？哦，盛堂喎。盛堂係喎。哦，摩門街 friend 係咪？買中學嚟嘅個。金陵啊，有邊先喎？金陵。三個無。三個無雙。海盜嗰個。五國啊！係啊，呢個聖人啊。邊個聖人？金聖人嘅金陵。三個無雙嗰個啊嘛，聖人嚟嘅咩？牛肉刀。海盜嚟㗎，本身好勁啊佢。係啊。跟住佢最後同變咗做呢個合金陵啊嘛。合金陵。係啊。全部都係金陵。跟住仲有個女人叫女俠金陵啊。全部都係金陵咧。暗金陵。小陵啊，大陵，咁佢一家嘅咩陵啊？全家庭。因為龍觀物體都叫正。啲咩？咩啊？我女裝屎嚟嘅。全家陵啊！哇，都係斜路，舒服啊！
不過你個懷疑唔係好成立。我懷疑呢個懷疑。頭先咁樣直踩咪好地地咯。係啊，係啊，直踩到咗啦。係啊，直踩到揦咗咯喎，揦咗民宿咯。哦，兩邊都民宿啊嘛。我爭啲死啊呢度。嗰個應該人氣集團嘅嗰個蛋嗰個災，嗰個蛋嗰個。我話新區雞蛋國家人安樂冇位雞蛋，吹啲雞蛋。竹兄又輸晒錢咧，輸緊晒啦！知我嘅姐莫就堂兄也。生我啲父母知我啲堂兄呀。我有次我輸晒14日開輸嘅先30萬嘅。你咁灑脱，有乜街道係善堂啊？冇得傾。差啲就偷雞添。有2公里到啦，去到一個呢度㗎啦。幾慘！Hong Kong boy， Hong Kong boy， 我都唔知有邊個詞。冇所謂啊，好過兩位啊！而家都係鳩噏啫。起晒相佢喎。佢兩位佢唔識，佢都搞轉晒腦汁㗎啦，我寫一份出嚟講㗎啦。佢爭啲以為你係佢啊，上維基揾到自己啊。Hong Kong boy，屌你做乜拎自己個維基出嚟俾我睇啊？呢個咪我咯。呢度咪有電話亭？幾好。不過比住我寧願食嗰間燒肉，講服務真係一流嘅。個服務真係一流。係啊。即係嗰啲程序我俾人打大髀嘅。嚇點解啊？仲要俾人打大髀。哦係啊，係啊，摸晒大髀啊！係啊，係啊，幫嚟教仔，幾好，好有家庭嘅感覺。但係我俾佢大力拱咗下喎。係嗰啲係韓國式嘅打招呼嚟嘅，都空氣我想話走啦你！打大髀都好惡㗎嗰下，香港都冇人咁做。係啊，呢個係佢哋嘅好抗拒啊！咁都係嘅，老一輩都係唔中意人腳㗎啦。中國啊嘛。係啊。安仔咁教啊！